五葉神煲土豬燉得好夠火候，五指毛肚焗雞，哇，好有汁呢個雞。嗱，鯽魚拉腸咧，白質帶嚟嘅鮮甜味道，鹹檸蒸豬脷，即係爽得嚟，佢唔韌嘅。唉，睇下呢條路都真係，呢條路都有少少不是狗路嘅啫，唔係講笑，好鬼燉㗎！你入嚟自己小心啲啊！就係呢間鋪頭啦。嗱，身為廣州仔咁多年咧，你都唔知王老吉喺邊？王老吉嘅總部就喺呢度隔離嘅。嗱，呢度係五指毛肚焗雞68蚊半隻，姜無骨豬手38蚊，鹹檸檬蒸豬脷38蚊，五葉神燉土豬肉有18蚊一盅，亦都有68蚊一頂。鹹檸蒸豬脷，鯽魚腸粉點計㗎？鯽魚係48蚊一份啊嘛，有一條鯽魚㗎。OK，五指毛肚焗雞，嗌多五葉神湯啊！夠啊，就咁啊！菜唔食啊？唔使啊，菜翻屋企食㗎嘛，出街唔食菜㗎嘛。你青菜係咪好平好抵嘅先？唔係，係我哋啲青菜好靚嘅，陽光嘅白金啊，好渣㗎。豆豉蒜蓉炒35蚊。35蚊得 OK，走啦，夠啊！啊送番薯啊？咁係啦。咁冇係一人一碌番薯定係一斤番薯啊？佢就食2碌啦。好啦好啦，嗱我老豆咧開始話我話35蚊點個菜，落窗芋頭絲蒸臘味先38蚊。我知錯啦，我都話唔食菜啦出街。啖湯好清啊，真係好清，同埋豬肉料啦，成把五葉神俾你啊！五葉神咧，即係平時大佬嗰啲咧，其實咁新鮮五葉神咧係有作用嘅。呢啲地方好似我而家咁啦，甚至啲朋友仔話呢個湯其實佢燉得好夠火候。你見到個湯係咁清，好濃嗰啲味，都係啲土豬肉嚟㗎，好有嗰種瘦肉嘅肉香。呢啖湯真係越飲你越想飲。你睇落去似豬乸菜啫，唔係佢係有一種油麥菜嘅香味，但係佢唔係好油麥。35蚊呢個菜，食飯先食菜先。佢又似芥菜，但係食落去有油麥香，嗱食落好爽嘅，好脆嘅呢只係 OK 嘅，不過就35蚊咯，肉赤赤嗰種感覺咯，嗰種菜嘅味道佢係比較濃啲啲嘅呢只係，又滑又爽。五指毛肚焗雞，我喺網上見咗張圖片咧，佢每一碟嘅煎焗雞咧都係煎到金金黃黃。嗱煎焗做法同純煎係唔同嘅，純煎咧煎到乾抹抹，一邊煎一邊焗又瀨下酒，再加埋有五指毛肚嘅香味咧，嗱呢味餸真係走出廣東嘅絕對食唔到嘅。真係好覺。冇咗再嚿雞，好滑啊嚿雞，唔係隻雞又醃得入味嘅，跟住你咬落去個表皮有少少脆脆地咁樣，再咬落去咧，即係椰子奶嗰種五指毛肚嘅香味，再食埋嚿雞，哇，好有汁呢個雞，每嚿雞都煎到咁嘅樣，你話正唔正先？哇！呢個雞可以話嚟呢度係必點㗎。我條魚咧，俾我媽、我老豆同埋我個仔咧，就已經搞掂咗啦。有幾好食啊！你啱啱話食啲腸粉有咩味話？有魚嘅味咯。有魚嘅味係咪？識食啊！果然真係一條白汁，跟住有埋啲腸粉喺度。其實個價錢係唔貴嘅。嗱，鯽魚拉腸咧，以前喺佛山咧茶窖啊，果然有間農莊又整鯽魚拉腸，好鬼正。佢將條魚啊，白質啊，佢起咗兩面身嘅肉，匯咗喺條拉腸裏邊，鯽魚再加豬肉，自然白質帶嚟嘅魚肉嘅鮮甜味道，同埋呢一粉咧，佢都好晶瑩剔透嘅，好薄身嘅，但係佢帶咗一定嘅韌性，個米漿味幾香。鹹檸蒸豬脷，你諗下今日點啲菜幾正？鹹檸都係蒸豬脷，咁鹹金桔可以蒸咩？評論區可以覆下我先啊！其實你話鹹金桔都得㗎，我唔知佢鹹檸鹹金桔。哇，正啊！豬脷夠爽，我覺得鹹檸嗰換啲澀味啊，佢有少少澀味啊。受得到嘅朋友，你覺得佢係極品？間唔中中咗一嚿會有少少嗰種苦澀味。正常食到嗰嚿咧，就係嗰種桔仔或者叫青檸，好清香嘅味道。我哋一家人5個人嗌咗1碗飯，就係單純想試下呢個鹹檸汁。一個係幾好仲飯，可以食到最後唔撈翻啖汁咧，對唔住佢。黃心番薯啊，會贈送黃心番薯。軟綿綿軟綿綿嚟㗎，好軟綿綿㗎。都係好軟綿綿喎。我係咪識食咧？你識食啊，最識食係你，全廣東最叻係你啊！嚇，我睇單。67。哦，266啊。係啊，666。哇，幾好！我可唔可以影低呢張嘢啊？好，唔該晒。俾張清單我。等陣先。OK， 266蚊，其實我覺得可以啦，好可以嗰隻。清單等阿靚女俾我，跟住我放喺評論區，有需要自己參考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